嗱，咁而家講翻個更新啦，咁今次多咗啲 AI feature，咁我 port 咗出去 ADK 咁去做 multi agent 啦。咁啊，第一個 step 咧就冇變嘅，即係整一個答題紙。咁我哋咧就啲 sample file 就係其實你有個你當即係個遊戲規則就係你會 upload 一個叫做 answer sheet 啦，答題紙啦嚇，跟住咧就變翻去做一個。即係好似 mail merge 咁打咗學生編號，打咗名落去嘅紙編俾學生落嚟做測驗。咁樣第一動作係冇變嘅，呢個唔包含人工智能嘅成分。咁但係咧，咁到第二個 step 咧就有變化啦。咁第二個 step 咧，其實咧，我哋咧就會用呢個叫做 step two，step two 咧就係會叫做 marking scheme 嘅抽出嚟啊嘛。咁上次個版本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係你有個咁樣嘅 marking scheme 啊，即係寫好晒啲題目啊，答案幾多分啊，即係 general 評分係咁。跟住咧行完呢個 notebook 之後咧，其實就會抽咗嗰個叫做 marking scheme 嘅spreadsheet 出嚟嘅，咁你就會有晒啲每一條題目嘅分數，題目係點，marking 係點，咁就抽咗出嚟，咁就靚靚仔仔咁樣咁俾你睇。咁呢個咧就係上次個 result 嘅題目計分點樣總分幾多。咁但係而家就多樣嘢嘅，就係有一個 issue 就係其實就唔即係你好你其實你唔一定你嘅題目同 marking scheme 實啱噶嘛，所以我哋成日都講有個 moderation process 係要揾啲人睇下 check 多幾次，我哋好仔細，好多人 check 㗎其實。咁但係有時啲小嘢或者細埃啲嘅功課或者測驗咁就唔會咁多人 check，咁啊而家揾 AI 幫我 check 咯。咁其實 check 啲乜咧？咁其實個 case 咧就係好簡單嘅啫。今次就用 Gemini，今次用咩啊？今次用 Grounding。咁其實而家咧我就多咗啲 agent 嘅，其實我而家用 ADK 咧就多啲新 agent，咁啊一紮 agent，咁其實今次例如啦，我有個 agent 咧就係叫做就會幫我做 marking scheme agent，咁 marking scheme agent 入邊咧其實有啲 sub agent 嘅，咁啊兩隻 agent，一隻咧就幫我抽資料啦，OK，一隻幫我抽資料，一隻幫我做 verification。咁其實 verification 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今次呢隻 agent 咧，其實做 verification 咧，我哋就 enable 咗個 tools 啊，呢個 tools 啊就 Google Search Tools。咁由呢條 prompt 加埋 Google Search Tools 咧，個效果就得意好多啦。個效果咧就係話啦，喂，其實你即係咁講，你得一你知 one man band 咁，你真係要揾人 check，咁你自己 check 自己嘅時候好難 check 嘅，咁問 AI check 咯，即係多個 partner 做嘢啫。咁而變咗就好得意啊！佢可以幫我咧。逐條題目加埋個題目加埋 marking scheme，跟住透過 grounding，跟住其實即係會真係好似教我啲關於 ETC 咁，哇一撳落去個源頭就原來呢度嚟嘅，即係佢直情幫我上網揾翻啲資料，喂其實啲資料邊度嚟？哇 YouTube 啲，即係條片介紹呢啲嘢，見唔見到啊？咁佢幫我 search 啊，咁其實個 case 係幫我 search 同埋核實下究竟我條題目同答案啱唔啱，up 唔 up to date 啊？咁同埋俾啲 suggestion 你啊，即係其實題目咁出會好啲，咁變好似真係多咗個人幫手咁樣。咁第二個 step 咧就加強咗，變咗做一個 AI 成分，就多咗個 AI 嘅 verification 啦。咁第三個 step 咧就做 annotation，咁其實就大致上嘅邏輯咧就冇變嘅，不過咧而家再 run 呢個 program 咧，之前做嘅方法就係OCR 完，然之後就用 program 做，跟住就再抽再計再即係咁你即係 sorry 呢個 OCR 呢個 annotation 即係畫窿窿，咁畫窿窿呢個其實就轉咗去 agent 做，咁但係就唔冇嘢嘅，即係其實冇 verification 啲啊，但係就幫你圈咗嗰個，即係第三個 step 係圈嘢啊嘛，即係我圈咗啲題目喺邊，然後剪份答案出嚟啊嘛。咁呢個就同之前一樣嘅，咁樣只不過係一個叫做 annotation agent 攞嚟抽咗出去，咁就俾張相佢，咁幫我圈，咁就用 Gemini 3嘅 Flash 去做啦，呢個係咁啊。咁跟住咧就，頭先想講嘅係講咗第四個 step 跳咗嚟講，咁而家就係講緊第四個 step 啦。咁講緊第四個 step 咧，其實就係當你有份功課，啲人做完翻嚟咧，就係計分之前咧，我哋會做一個叫 marking from 嘅分析，即係分析學生答案啦。咁呢個就係新嘢啦。咁新嘢就包咗就係之前係頭先講嘅 OCR 咗，而家就會用一個 agent 去做兩個 step，就用個 sequential agent，就係先 OCR 抽啲字出嚟，第二個 agent 就會做 marking scheme 嘅計分。咁到呢邊咧 source code 咧就短咗好多，簡單咗好多，因為而家咧啲曲咧就變咗做一個叫做grading agent 嘅東東。咁啊 grading agent 咧其實最
即係呢度有兩隻 agent 啦，見到咁其實最主要咧就有隻 sequential agent 就 OCR grading agent，之前一隻 OCR program，跟住就有個 grading program，之前係兩節嘅 Gemini call，而家就 rap 就先將佢變成張相，又再叫佢改。咁唔敢拆咧係唔係好 work 嘅，因為咧即係呢個經驗所得就係你一次過一個 Gemini call 又叫佢睇抽文字，又叫佢計分咧，其實做兩樣嘢佢係冇咁醒嘅。咁所以有時咧你即係都冇貪，即係冇慳啦，又冇有時叫貪呢啲又冇慳。你踩一個 step OCR，第二個 step 去叫佢計分咧，咁成件事咧佢就可以做得靚仔啲。咁而家我哋呢度咧就可以做到呢個叫做即係咁樣用 agent 做咧，點樣 source code 咧就簡單啲。咁好啦，咁其實遊戲規則你都知㗎啦。我哋玩完呢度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經過個 marking form，kick，然之後咧就會係當改功課啦。咁 modulation 都用咗 agent 做，因為其實你知我哋逐條題目改完之後就話你會唔會有機會？即係你分開改㗎嘛，咁你人都一樣嘅啫。你分開改完之後，其實你要翻兜睇全班，睇下會唔會有人俾手鬆，人俾手緊啊嘛。咁所以我哋又即係之前用 modulation 做，咁我哋有一隻叫 modulation agent 嘅。咁 modulation agent 咧，你見到個輸入咧就係全班嘅分數，即係同一條題目，OK，逐條題目 modulation，第一條、第二條、第三條 modulation。咁做咗之後咧，咁其實佢又可以幫我哋 adjust 個分數，咁其實咧就可以變咗改功課咧，就覺得公道啲嘅。咁呢度咁啦，即係可以開到個冇色嘅，即係例如俾條題目你睇下啊嘛，呢條冇 modulation 啦，但係有啲就係你見到就係會嚟呢個咁，我係俾8分佢咁樣，佢哋全班都做唔到咁所以其實都唔係呢個唔係撳低咗佢喎，呢個撳低咗佢，佢會睇晒全班啲嘢之後再決定究竟個分數 fair 唔 fair 嘅，有啲佢會舉高，有啲佢會整低，咁我睇嗰班嘅情況去做一個 modulator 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咁玩啦。咁跟住咧就到第4個 step 咧就改功課，改完之後咧我哋第5個 step 咧就唔關 AI 事嘅，第5個 step 咧即係做一做 validation，即係你會唔會你都要逐條睇咁樣，會睇漏咗啊，有啲唔記得入分啊咁樣，即係入分就係其實即係你冇睇啊，睇過一次當你有分㗎啦。咁會唔會你睇漏咗啲題目咧？咁冇睇漏就可以落下一個 step 就真係抽啦。咁抽咧其實咧之前咧就 postcode 就得個 step 個，咁就其實 send 一個分子嘅啫。咁send 個分子咧就好冇乜 AI 成分嘅，咪加佢抽晒出嚟，答案係乜咁咯。咁之前就係咁。而家咧其實拆多個 notebook 就係 AI 嘅分析。咁其實 AI 分析咧就會做多咗啲 output 嘅。咁啲 output 係幾得意嘅。第一樣嘅 output 咧就係我每一條題目啦，即係每一條題目啦，喺呢個 mark sample 呢度就呢個我頭先 mark 呢度咧，咁就有個叫做 script 啦。咁你而家咧，其實我有個即係你都記得嘅，咁我有個叫 detail score report 咁啊，咁開俾大家睇，開俾大家睇。其實就第一樣嘢，你知道分數全部嘢會見到晒啦，即係你每條題目幾多分啦，啲學生寫咗啲咩答案啦，咩原因，即係頭先你見到揀咗啲 reason，個 reason 俾晒你啦，跟住 raw data。咁你而家仲有啲 metric 啦，即係計埋啲 statistic 啊，同埋啲 insight 每一條題目嘅分析。咁呢個新嘅，咁但係點做咧？因為呢版好難睇啊，我哋係整咗個 report。我哋整咗個 class overview report，咁你成份功課做完之後，或者個測驗做完之後咧，呢度你就睇到啦，幾多學生考評分幾多啲最基本。跟住咧，佢其實就個 Gemini AI 就會將全班所有學生嘅分數同埋頭先所有 comment 啊，即係每一個題目，其實唔係講嗰個 reasoning 幾多分，我之後仲有其實每一條題目都會做分析啊。咁嗱，咁其實呢個 overall 啦，就其實睇晒每一條題目嘅 result，跟住睇下啲弱點強項，有啲咩 suggestion 就講翻俾個老師聽，睇下究竟點教會好啲啦。第二樣嘢就 overall 就做張 info 關 nano banana 又嚟啦，有咗數據之後，其實就話，喂，其實你 overall 有啲咩現象啊，啲咩即係你做你都 summarize 下你份功課嘅情況。咁亦都有每一條題目第一條嘅分析，跟住第二條，但係咁做完個分析就做埋 infographic 嚟睇。究竟啲人係答錯啲咩多咧？呢啲人嘅答錯咗啲嘢咧？點樣好咧？跟住咩 action tips 去教翻啲學生，去教翻佢錯咗嘅嘢咧？咁每一條題目都做呢個分析，每一條題目都有。
咁啊做完晒啊，最底又當然有啲傳統數據分析啦，啲人啲分數分佈、合格肥佬啊，咁呢啲你就有啲傳統嘢，你每條題目嘅分佈表啊，平均分幾多啊，最高得好唔好啊，你可以睇到晒。咁呢個又係新 output 就係啲AI output。咁啊其實你 Word 就唔係好方便啦，咁其實順手做埋個 PowerPoint 俾你。咁啊其實你話我做完個分數之後，我想同個學生分享翻。喂，其實即係咁，我測完驗你都知要對答案㗎啦，即係呢啲好常識嚟嘅啫。咁咪對答案咁咪傳統模式對答案，個老師咪揸住份答案喺度講咯。跟住其實都唔係好知啲學生答啲乜嘅，都邊記得啫，係咪先？你做過咧，只有幾百人點記嘅啫？我120個學生嗰陣時，咁我大佬我邊記得邊個答邊個？即係你冇可能記得邊個學生高分，邊個答生答錯你乜嘅？咁但係而家有咗個 AI 幫我睇一睇之後咧，就好正。因為其實而家我做 review 我就開份 PowerPoint slide，跟住每一條題目同你傾，喂你咁錯法喎，好多人咁錯喎，嗱你應該係咁樣啱，misconception 係點喎？咁你變咗你每一個 topic 每一個 concept 都有翻份 slide 去教翻啱啲學生啊！嗱，咁呢個咧就係最新嘅 AI output 啦。咁到最尾又 send email，你會有冇嘢講咧？我哋做到尾就將嗰個分子 send 俾 email，咁個分子 send 俾 email 亦都會有埋嗰個頭先嗰啲分析俾啲學生去睇下咁嘅。咁呢個咧就新 update，我哋就用咗即係唔係咁簡單，淨係話改功課咁啊，因為可以再做多少少，叫埋 Gemini 去幫我哋去幫啲學生點樣學好啲啦。好，咁多。